廣州嘅養老公寓邊度好？嗱，既要配套完善，又要交通便利嘅。嗱，不妨留意下我身後呢一個由越秀地產打造嘅海悅匯養老公寓嘅。嗱，咁可以喺環境上面咧，見到咧門口咧就已經有醫院啦，咁可以對我哋嘅長輩咧個身體咧可以做個健康啦，做成呢個保駕護航。而海悅匯嘅最大優勢咧，就係旁邊100米咧就會有呢個悅匯城嘅商場，全荔灣最大嘅商場啦。咁如果話週六日嘅話咧，過嚟探老人家嘅同時嘅話咧，亦都可以推住輪椅咧，就可以帶去享受呢個美食啦，盡享呢個爺孫樂都冇問題嘅。嗱，因為有埋小朋友嘅一啲活動嘅地方。咁而最緊要咧喺悅匯城嘅商場咧，就有呢個環島嘅中港巴士，可以直接通翻去香港嘅市中心嘅。咁就算香港人翻嚟養老嘅話咧，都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選擇。咁同埋嘅話咧，喺門口咧就會有公交站啊，咁啊300米距離咧可以直通到去呢個西村地鐵站，咁啊全通廣州市裏邊各個嘅唔同嘅區域，咁所以嘅話咧交通係非常之便利嘅。咁究竟裏邊嘅環境係如何咧？張成龍會同你入去一探究竟，出發！我哋嘅越秀地產嘅養老規劃師賴小姐同我哋深度介紹一下啦，好唔好啊？好啊好啊。咁我哋呢間咧其實係越秀康養旗下一間全資運營嘅一個養老嘅養老院嚟嘅。咁我哋呢一間咧，佢主打咧就係醫院加養老院。咁我哋係有一個入邊有個2級嘅中醫院，跟住加一個養老院咁樣嘅形式嘅。咁今日嘅話，我哋帶大家一齊入去睇下。好啊好啊，麻煩你。越秀地產其實佢除咗養老院咁新嘅地產就做得好成熟噶咯，係嘛？係啊，因為喺廣州嘅話，其實好多我哋真係越秀地產係好多業主嘅，係啊，包括我哋自己喺我哋越秀旗下嘅，其實好多都係衝住越秀嘅呢個品牌嚟嘅，因為屬於市屬嘅國企，起碼佢嘅資金啊或者佢嘅運營啊各方面都係會比較安全啲嘅，即係人哋係值得信賴嘅咯，係啊，咁呢邊人。我哋依家你係其實睇到咧就係2棟樓，啱先入嚟嘅呢棟咧就係醫院，呢棟咧就係養老院嚟嘅，係啦。醫院嘅話佢係一個2級中醫醫院，咁佢係配有299個醫療床位嘅，係啦，呢個係可以正常嘅醫保報銷嘅。咁醫院嘅話，除咗我哋嘅住院部之外咧，佢會有係各種科室，包括康復科啦、神經內科啦、老年科啦、內科呢啲針對老人家嘅一啲科室啦。咁養老院呢邊咧就一共係12層，即係我哋依家企緊嘅位置係養老院嘅1樓，一樓嘅話，同埋2樓嘅一半咧，其實佢係活動區，即係俾老人家做活動嘅。3樓到12樓咧就係居住區。其實我哋呢度嘅最大嘅優勢咧，就係啱先係同大家提到嘅醫養結合，即係醫院加養老院咁樣嘅形式，係啦。醫院嘅話，佢最大嘅方便係咩咧？譬如話老人家喺我哋呢度住，咁雖然養老院自己都有醫生有護士，但係咧我哋嘅醫生護士係可以喺院入邊解決一啲小問題。如果老人家需要攞藥，或者需要住院，或者需要做康復，我哋可以隨時安排到醫院入邊去，咁就唔使話家屬騰嚟騰去，特登帶佢過嚟做康復啊，或者去住院啊咁樣，我哋都可以綠色通道嘅服務嘅，係啦，呢個係可以減輕好多屋企人嘅後顧之憂嘅，係啦。咁喺養老院呢邊嘅話，我哋依家係其實。我哋係23年嘅5月份開業嘅呢個西灣路項目，係啦。咁依家入住率嘅話係基本上係去到99%㗎啦，即係剩餘嘅床位係啦，剩餘嘅床位係比較少嘅。咁我哋嘅戶型咧，主要係分為單人房、2人房、4人房。同埋有一層咧係專門做失智嘅，我哋嘅叫做記憶照護專區，係啦。嗰一層嘅話就係專門係做單人房為主咁樣嘅。大概呢個記憶照護專區有幾多個床位度咧？我哋如果住滿嘅話係住33個人，即係有33間房嘅。係啦，如果我哋養老院成棟咧，依家係目前係428個床位嘅，係啦，即係依家成棟嘅養老院。但係呢個護理床位都係屬於你哋噶嘛，係嘛？醫院同埋養老院嘅床位佢唔同嘅，呢個係醫療床位。啱先提到嘅299個佢係醫療床位，咁我哋提到嘅呢個養老咧，佢就係俾養老院用嘅，屬於養老床位嘅話，佢係428個。係啊，喺呢度嘅話，其實好多人都係睇啱呢一點，係叫做就醫係非常之方便，係啦，即係好多老人家都係睇中呢一點嘅。所以其實我哋呢個項目嘅話係對於可能一啲年紀相對會大少少，跟住咧需要就醫，而且係距離屋企即係比較近市區嘅會方便啲啦。咁其實咧，除咗我哋自己院入邊嘅呢間養老院咧，喺呢度仲有幾間我哋叫做係比較大型嘅3甲醫院，包括咗廣州市第一人民醫院，都喺我哋附近。
仲有個係啦，市一仲有個係陸總，即係我哋嘅南部戰區總醫院，都喺我哋呢度附近嘅，係啦。所以如果除咗我哋院入邊嘅醫療資源之外咧，係周邊嘅三甲醫院嘅資源都係比較豐富嘅。越秀嘅背景啦，咁係可以簡單咁睇下。咁其實我哋嘅母公司咧係越秀集團，越秀集團係屬於廣州市國企嘅一個企業嚟嘅，係啦。周圍都係你哋嘅，係啦，見到。係啦，其實除咗房地產之外咧，我哋交通啊、食品啦，好似黃常黃啊，依家豐恆牛奶啊，都係我哋越秀集團旗下嘅。咁我哋主要嘅一個公司咧係越秀地產。越秀地產嘅話，其實咧係屬於廣州市，我哋講係一個係老房企啦，係啦。咁我哋嘅越秀康養咧就係2017年成立嘅，係依家越秀康養嘅話，其實咧除咗我哋類似呢種我哋叫做醫養機構咧，我哋仲有康養公寓，仲有康復醫院，跟住咧會分成唔同嘅系列，包括海系列、銀行系列同埋朗高系列，涵括咗機構養老、社區養老同埋居家養老。我哋即係依家甚至居家上門服務嘅，我哋都係有嘅，係啦，即係我哋有唔同嘅業態。基本上我哋可以講，只要你係喺廣州嘅區域內去想喺廣州養老嘅話，無論邊一種形式，其實我哋基本上都可以滿足到你嘅，係啦。咁而家喺廣州嘅話，大概機構加社區有幾多個項目咧？喺廣州運營緊嘅有7間，喺全國係有21個項目，依家係啦，即係廣州運營緊有7間嘅，係啦。都唔算細噶啦。係啊，其實我哋喺廣州嚟講係屬於頭部嘅部隊啦。咁我哋養老嘅咧，主要分為養老板塊、醫療板塊同埋一啲延伸嘅產業鏈，包括我哋有老年大學啦，有自己嘅護理培訓學校啦，呢啲咁樣嘅。係啦，咁仲有呢度咧就係依家啱先我講嘅喺廣州運營緊嘅一啲機構啦，包括咗我哋依家叫做海悅匯，海悅匯喺西灣路有間，喺白雲區景雲路仲有間，咁喺我哋嘅銀行系列嘅話喺大德路，好近省中醫嘅嗰度，就係省中醫斜對面，係啦，咁就係都有一間嘅，係啦，所以其實我哋嘅項目嘅選址嚟講，一咪咧就係自己配備醫院，一咪咧佢就係靠近三甲醫院咁樣嘅一個資源，即係基本上我哋係扎根喺老城區為主，係啦。咁上面最高嘅嗰間咧叫做粵碌居，粵碌居嘅話佢係一個係大型嘅一個社區，咁佢涵括咗養老公寓、有護理院。咁佢仲有養老院，即係3種業態，佢基本上都有嘅，係啦，即係嗰個社區係目前我哋越秀康養旗下最大嘅。如果感興趣嘅話，得閒都可以過去睇下嘅。係啦，有機會嘅話可以再睇埋銀杏嗰啲啦。係啊。咁呢度嘅話就係我哋呢一啲志願者嘅展示，因為我哋係國企，其實咧我哋係非常之注重社會責任嘅，所以嘅話我哋經常會邀請周邊嘅居民嚟參與我哋嘅一啲我哋嘅志願者活動啦，包括幫老人家剪頭髮啦，或者同老人家打下麻雀啦，類似呢啲咁樣嘅志願者活動，係啦，即係好多我哋越秀嘅業主好，定係話我哋越秀嘅職工好，我哋都係歡迎佢過嚟嘅，係啦。咁呢度仲有個飛髮室，係啊。飛髮室嘅話，咁平時嘅話，我哋老人家都可以預約喺度剪髮。咁佢更多嘅一個作用咧，仲係針對嗰啲自理嘅老人家，佢有時係想，即係其實佢想電髮或者染髮嘅話，我哋會定期邀請髮型師嚟上門同佢哋服務嘅，咁樣嘅，係啊，小心，咁呢度嘅話，我哋仲有一啲係我哋嘅精彩每一天嘅介紹，即係喺呢度嘅老人家佢大概一日嘅時間係點樣嘅，咁就包括咗佢起床啊、食飯啊、瞓覺啊、鍛鍊啊咁樣。當然佢唔係話千篇一律一定要按住呢個時間表，但係咧喺呢度嘅老人家，我哋係總體係希望佢可以過得比較充實，而且係有規律嘅一個生活。係啦，即係喺呢度嘅話，佢可能唔係話一日到黑喺度瞓住覺，或者一日到黑都係匿喺間房度。其實我哋好多嘅娛樂嘅活動係俾佢參與嘅。咁如果係有啲想做康復嘅，咁佢可以落嚟一齊參加我哋嘅康復嘅活動啦。咁如果係中意打麻雀啊，或者係捉棋啊，或者係唱歌嘅嗰啲，咁我哋都有唔同嘅社工係帶佢哋去進行嘅。係啦，咁我哋去嗰邊嘅康復室可以睇下。係細嘅康復室嚟嘅，其實係啦，即係我哋養老院入邊自己內置嘅康復室，其實醫院嘅嗰邊有更加大嘅康復室，係啦，呢度咧係針對養老院嘅嗰個老人家去做服務嘅，包括一啲咩照燈啊、電療啊、踩單車啊，咁樣我哋都會有嘅，係啊。其實喺呢度做嘅康復同埋喺醫院做嘅康復嘅話，個收費會唔會有區別咧？如果係喺廣州退休嘅職工，佢定點咗喺我哋嘅惠民醫院嘅話，咁就係都係一樣嘅。佢通過門診嘅方式，佢係可以報銷一部分，
係啦，即係相當於你去做康復門診咁樣樣。係啊，佢就唔使話全自費。亦都可以算係康復門診咁樣去做。係啦，即等於佢將佢有唔夠嘅床位，等於轉嫁咗喺呢度咁。係啦，即係佢有2個康復點，係啦，咁佢都係維民醫院嘅康復師會過嚟到現場去指導老人家開展嘅，係啊。動室即係雖然我哋係養老院，但係我哋點解要設置咁樣嘅一個空間咧？即係類似我哋嘅家庭空間，我哋係鼓勵老人家嘅後輩後代係可以多啲嚟睇老人家咁樣嘅，係啊。所以嘅話就平時我哋仲會邀請埋可能周邊嘅嗰啲幼兒園嘅小朋友可以嚟到呢度嚟同老人家互動。係啦，其實老人家真係好中意小朋友嘅。係啦，肯定啦。係啊，喺度住嘅話，佢最大嘅方便咧就係，譬如話禮拜6日或者平時得閒咁樣，家屬係可以帶老人家隨時出去飲個茶嘅。係啦，即係佢唔會話好似醫院咁唔俾你出去，你翻屋企住2日又得，咁你喺外邊食1-2餐飯，咁亦都係冇問題嘅。係啊，係啊，我哋一路之隔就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商場啊嘛，係叫做自理嘅老人家。如果係自理型嘅老人家咧，佢佩戴嘅嗰個長者卡咧，嗱好似呢個阿婆咁樣，佢佩戴嘅長者卡咧，佢就係等於自由出入嘅，係啦。嗱，好聲，係。咁佢如果係自理嘅老人卡咧，佢可以嘟開嗰個閘門嘅，係可以自己自由出入。咁佢自己喺隔離飲茶，係啦，都得嘅，都得嘅喎。咁就。但係咧，如果你係護理型嘅老人卡咧，佢就冇辦法自己出到去啦，佢就一定要有人帶，咁先可以出去。你哋會唔會都可以帶到佢哋嘅？即係如果喺唔遠嘅話，即係可以係啊！即係我哋都會提供我哋叫增值服務啦，係啊！即係帶你去逛街好，去外邊嘅醫院睇醫生好，咁我哋都係有咁樣嘅服務嘅，係啊！咁我哋依家嚟到嘅話係我哋養老院呢個叫做小花園咁樣啦，因為咧其實喺廣州嘅市區嘅養老院嚟講，有個花園真係唔簡單，真係好奢侈啊！係啊，呢度周圍真係寸土寸金嘅，係啊，所以其實好多人都覺得哎呀，有個咁樣咁舒服嘅地方，特別係比較自理行得走得嘅老人家，咁佢平時咧佢係會落嚟呢度同大家傾下偈、曬太陽咁樣樣嘅，係啊，咁我哋就有咁樣嘅一個花園喺度，係。咁其實啱先講嘅，我哋商場就係一路之隔嘅，咁就喺啱啱喺我哋正對面。真係一路之隔，呢度望都望到啦。係啊，呢個商場都係越秀地產嘅，咁其實可以睇到我哋依家我哋呢一棟樓啊，佢相對比周邊嚟講係比較高嘅，係啊，所以其實佢望出去係冇任何嘅遮擋，係啦，嗱呢度望落去啱先我哋講嘅嗰個悦匯城嘅商場，跟住樓下係我哋啱先講嘅嗰個花園康復花園，係啦，嗰個係越秀山定白雲山啊？白雲山，咁啊望到白雲山其實都好通透，真係望得好遠下噶咯，已經。係啊，其實都好近噶啦，已經。係啊，咁入到嚟呢度嘅話就係啱先係陽台啦，入到嚟呢度咧就係房間。我哋房間平均一個房嘅面積大概30到40個方度咁樣嘅，係啦。所以亦都唔會話好窄或者好細咁樣樣。咁可能有得除咗我哋正常嘅房間之外咧，值得介紹嘅咧就係我哋呢個醫療設備帶。呢個醫療設備帶咧，其實佢係有氧氣供應嘅，係醫院直接供氧過嚟嘅。基本上係好少養老院係可以做得到，即係養老院嘅房間入邊係直接有氧氣可以供氧過嚟。即係對於可能平時有少時有啲唔舒服啊，或者係有慢阻肺呢一類嘅老人家嘅話，就係非常之受用嘅，係啦。咁佢就可以隨時可以吸到我哋嘅喺醫院輸送過嚟嘅氧氣。咁另外嘅話，仲有個吸痰嘅裝置。咁正常嘅話，呼叫鈴啊咩之類嘅話，就係每個養老院都肯定有噶啦。每一層都係有呢一個護理人員喺度值班嘅。係每一層都有，係啊，咁一陣間我哋除咗睇房間之外咧，其實一陣間就可以再去出外邊睇下嘅。呢個屬於叫兩人房啦，係啦，兩人房，呢個係兩人房。咁如果拼房咁樣嘅話咧，佢收費係點樣計嘅？如果係拼房，好似我哋依家咁樣，呢個房間含咗伙食同埋我哋按自理嘅服務費，即係基礎嘅護理費啦，咁係大概8000蚊一個月一個人。係啦，就含咗伙食費啦，係啦。如果需要人照顧到，譬如話我落到床嘅行動唔係咁方便嘅嗰啲嘅話咧，大概係咁。如果係落到床，但係可能冇咁方便咧，可能係半護理。半護理嘅話，我哋去到9000到1萬蚊度。如果係全護理嘅話，就去到11000到12000度咁樣，即係呢種咁樣嘅房型，係啊，呢種房型係啦。假設我哋嘅粉絲朋友想成個房都要晒咧，即係唔想有其他人打擾到嘅話咧，咁你就要俾2份嘅嗰個房間費，2份嘅嗰個係管理費同埋服務費，咁去到大概去到14000度，係啊。14000其實都唔係差好遠啫喎。如果你12000一個同14000係自理。
係啦。護理嘅話咧，護理嘅話喺呢個基礎上，會再逐級增加。其實我哋有個五個護理等級嘅。咁如果去到最高，你想成間房都包晒嘅話，咁去到大概17,000到18,000，係啦，咁樣嘅幅度，係啊，好嘅。係啊，咁其實我哋依家喺度住緊嘅老人家咧，就絕大部分咧都係拼房住或者夫妻住嘅會比較多，係啦，即係我哋仲係鼓勵，即係大家可以一齊住有個照應，咁就可能我哋相對嚟講，就算你巡視都好，可以睇埋隔離嘅老人家，係咁樣。咁好似一個治理一個護理嘅話咧，佢係總用大概會好似咁計15,000左右都可以咯。得唔得咧？兩個人嘅話，如果按可能要去到大概18,000，即係一個係自理嘅係8,000，咁如果一個半護理嘅，你就當佢大數計1萬蚊到，係啦，咁就兩個人去到17,000、18,000咁樣樣，係啊，即係夫妻嘅嗰種，係啊，好啊。其實我哋嘅另外一個優勢咧，就係其實我哋喺市區嘅養老院嚟講，空間係比較大嘅。一入到每一個樓層咧，佢每一個樓層佢都有嗰個護理站，護理站一般係有護士同埋護理員喺度嘅，即係平時我哋都會有人喺度嘅。咁另外一個優勢咧，就係每一層樓我哋都會有比較大嘅活動空間，大概有成500個方，大家可以睇下，係啦。兩邊係數學都得，係啊，即係佢有個好通透嘅空間。如果老人家有時想做一啲好似中風嘅老人家，佢想做啲簡單嘅康復訓練，其實佢唔使需要去到康復室或者去到樓下，喺樓上面行下，咁我哋護理員都會可以幫佢做一啲康復咁樣嘅。咁第二個咧就係你見到好多台凳喺外邊，我哋有一句話叫做出門即社交，即係其實我哋老人家佢嘅鄰里關係係比較好嘅，基本上一出嚟嘅話就會有人傾下偈，係啦，或者有時佢哋喺度打下撲克啊，甚至係打下麻雀啊咁樣都得，係啊。所以啲半護理、全護理本身嘅行動唔係咁方便，所以其實本身好多嘅設計咧都唔會留有太大嘅空間俾長者活動嘅。咁但而且呢個係市中心寸金寸土嘅地方裏邊都有咁大嘅空間，咁我覺得呢個真係佢一個好大嘅優勢嚟嘅。啱先我見到啦，入嚟嘅時候都見到好多年輕人，因為照顧長輩。咁其實今日應該係工作日嚟㗎嘛。咁其實都因為真係交通地理好方便，300蚊可以去到呢一個西村地鐵站，咁亦都係市中心，所以其實亦都係造就咗可以多啲時間同呢個長輩見面嘅一個機會嚟嘅地方。係啦，我哋即係有句話叫做一碗湯的距離。一碗湯係啊，即係我哋其實平時都係好多家屬都係基本上喺周邊嘅，咁佢可以日日過嚟都得，係啦，都冇問題。既方便老人家，又唔使辛苦啲後生。係啦，咁呢個真係越秀一個幾唔錯嘅。係啊，都係其實揀養老院嘅其中一個原因咯，即係一個離屋企近，第二個咧就係有醫院。係啦，咁第三個咧就交通方便咯，即係基本上我哋公交站啊、地鐵站都有齊晒，係啊。歡迎我哋院入邊嘅老人家，喺周邊附近嘅老人家亦都可以過嚟呢邊用餐嘅，係啊。但係有閘住咗好多人都唔知嘅喎，你外邊啲人唔知嚟食飯。梗係可以啦，可以自己俾微信就得啦，可以嘅，即係家屬啊嗰啲咩就都得。如果佢係長者飯堂咧，佢係通過老年卡，佢嗰個老人卡去充錢嘅話，佢街道係有好似3蚊雞一餐嘅補助嘅。係啦，如果係好似你咁樣嚟食嘅話，就要自己俾錢啦。係啊，咁樣嘅。都幾咧，室內環境幾好啊。但係咧就係方便到周邊嘅老人家咯，都係。或者可能有啲本身喺周邊啲仔女過嚟啊，可以喺度解決埋佢嘅午餐啊咁樣咯。係啊。到咩啊？係啦 ，OK 嘛，係嘛？係啦，咁當你參觀完呢個越秀之後，咁其實咧有7間呢一個唔同嘅社區啦。咁其實俾我感覺就係，如果真係入嚟住嘅居民，佢一定會好放心，即係唔使驚擔心服務跟唔上啊，或者驚呢個做下做唔掂啊，因為有一個好強大嘅後盾可以支持。即係其實依家好多人都係會睇嗰個背書，咁其實我哋係有係國企嘅呢個背景嘅話咧，係可以保證到資金方面嘅安全，同埋服務上係有一定嘅保證嘅，即係服務品質啦，咁樣樣係啊。咁係啊，我哋廣州其實有好幾間，除咗我哋呢間醫養結合之外咧，其實我哋其他機構咧，大家有興趣嘅話，亦都可以到時候私信你啦。咁可以進一步了解嘅。冇錯，預約我咁可以揾到阿賴小姐同我哋可以對接到越秀旗下總共有7間嘅廣州唔同嘅呢個機構啊、社區啊等等咁樣樣嘅。亦都希望可以將來我哋盡快見面啦，好唔好啊？好。係啦。好，反正歡迎大家過嚟隨時，係啊。嗱，咁亦都同大家分享咗呢個海護城嘅地理優勢啦，同埋佢哋嘅呢個配套啦。咁確實咧喺交通上面啊，同埋環境上面啊、位置上面咧，都係非常之大嘅優勢嘅。咁啊，希望可以呼籲到更加多嘅朋友，解決到佢哋更加多嘅需要。咁亦都話，或者希望幫我哋啲粉絲朋友呼籲一下啦，好唔好啊？嗱，我哋嘅口號係未老先籌謀，養老唔使愁。